而家咧就開始噴陰影嘅部分啦。咁陰影嘅部分咧，我就會用呢隻普通嘅綠色做陰影。好啦，嗱咁就咁睇住我齋噴咧，好悶嘅。我已經用咗4倍速嚟到噴㗎啦。咁其實實際噴咧，因為出油量要低啦，跟住個氣咧出氣量咧都係低嘅，個氣壓係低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就噴得好慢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高手就噴得好快嘅。咁啊，好似我而家4倍速咁啦，咁佢啊噴得快過我嘅。咁其實咩叫做陰影咧？其實你就當係一個平面裏邊嘅外框咁樣啦。咁啊噴佢個外框咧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啊完成咯喎，睇下嗱個成品啦。嗱，噴咗底色嘅陰影部分。好，一齊嚟睇睇呢隻手啦。咁其實我就喺陰影嘅部分噴咗啲普通嘅綠色。咁陣間咧係嗰啲平面高光嘅位置咧，我就會噴翻隻青色嘅。好，咁就到噴高光嘅位置啦。咁高光嘅位置都係啦，要低嘅氣壓啦，跟住噴個出油量咧就好少嘅，慢慢咁噴。咁其實我一路噴嘅時候咧，支噴槍就會咧輕輕地左右搖動，上下搖動。咁啊等佢咧唔會對死一個位置咁樣嘅。好，陣間睇睇成品啦噃。咦，似乎完成咯喎。嗱，咁呢隻綠色咧，我就會用綠色做陰影，跟住高光嘅位置咧就用青色嚟做高光嘅。咁啲青色咧，我就吸入少少嘅藍色。咁我咧噴晒全個咧，就再俾大家睇睇啦。稀稀疏疏嗰幾件噴咗我2粒鐘。咁啊，始終我嘅技術就比較普通啦，咁樣就寧願慢慢做，就唔好出錯，因為出錯要調校翻就麻煩啲噶啦。咁各位未試過嘅朋友咧，咁啊可以自己去試下咯噃。喺噴射器之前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幾隻銀油咁用嚟噴射器嘅。咁一隻雙星嘅呢隻就係不反光嘅銀油啊，咁噴咗落去，即係油完之後有少少似鋁嘅質地嘅。咁我就用其他嘅嗰啲就揾唔到呢隻不反光嘅，所以我就買一隻雙星。咁如果係普通嘅銀色嘅話咧，入門。好，zoom好啲先，就可以用呢隻 Mr. Colour 嘅8號油，咁佢就一般入門都已經夠用㗎啦，只不過係咧啲人反映咧佢個火粒就唔係好夠大，咁其實我一般用過咧都覺得係幾反光嘅 ，OK 嘅。好，進級啦。咁一隻 SM01號嘅銀油，咁其實噴咗落去咧，佢就嗰個質地咧就好滑嘅，咁反光程度我都覺得一般啦。咁另外仲有隻 SM08嘅電導油，咁嗰隻電導油咧就應該就噴咗完有電導嘅效果，不過我就未試過，因為價錢問題。呢支咧出邊就大概賣30-40蚊到啦，咁電導嗰支咧就 SM08就賣到成80蚊，咁我咧就冇咁奢侈啦，未試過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買油嘅時候咧就俾個名呃咗啊，咁佢上面就寫住 Moonstone Pearl 嘅。咁我就以為係啲珍珠白嘅顏色啦，咁點知咧噴完之後咧係銀色嘅，咁就咁睇咧都以為係珍珠白，噴完係銀色，咁個銀色咧就係比較偏黑色深少少嘅銀嚟嘅，咁呢個咧用嚟噴嗰啲機械內部就 OK 啦。咁今次噴射器咧就會同大家示範用 SM01號油。接住咧就到噴射器啦。咁我哋之前咧就噴咗一啲漸變嘅橙黃喺入邊嘅。咁其實咧只需要咧用啲 Boo Tap 咧封住咗入邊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咁樣咧就記住啦，側邊呢個少少嘅邊位咧最好咧都係要留翻佢嘅，咁樣呢個噴射器咧先至完整啲嘅。
咁噴射器我今次就會噴銀色，咁銀色咧就係要用咧黑色嘅有咁嘅光澤嘅黑色嚟做底色嘅。好，望一望咧嗰個光澤嘅效果啦。咁幾粒都係咁樣噴，開始試噴呢隻嘅銀油啦。咁樣咧就要係低嘅氣壓同埋咧係少嘅油，慢慢噴嘅呢隻要。好，睇睇個銀色嘅效果啦。銀色咧其實同金色一樣嘅，盡量咧我就會係噴一次就得㗎啦。因為咧如果再翻手噴咧，就好似成日都會覺得咧影響咗佢嗰個反光嘅效果嘅。咁通常咧噴完一次咧，咁而家其實佢已經個平面已經係幾光滑同埋係幾閃亮㗎啦。好，咁啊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啲銀油就已經乾晒啦。咁啊，只需要咧掹走粒 Boo Tap 就 OK 㗎啦。嗱，用手啊傻仔啦，係咪？撩來撩去都撩唔到，用竹籤啦。嗱，竹籤啊好輕易一挑咧，就挑咗出嚟啦。咁見到啦，外側咧就係好閃亮嘅銀色，咁而入邊就係咧一啲嘅漸變嘅黃橙色。好，咁樣就另外嗰4粒咧都係咁樣啦。咁你就快手快腳啦，加速搞掂佢，4倍速。插支角喺個頭度就3倍速，就快啲做好啲嘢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係將嗰個嘅噴射器就安裝入個背包裏邊。咁原來咧嗰個嘅背包嘅設計咧就係要將個噴射器砌咗入去，先至做接合，就再做無縫處理嘅。咁所以咧就要預計咗你咧，我就唔將個噴射器放入去住，就整好晒啦，跟住先將個噴射器嗰個嘅鎖位剪開佢，就咁懟入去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每一件模型嘅每一件件咧，小朋友都需要係用心去研究，究竟係砌咗先油啊，定油咗先砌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將嗰個噴射器個接口位咧就剪開，預翻啱嘅位置，一懟就懟到落去㗎啦。咁而由於咧，其實就咁懟落去咧，因為你剪開咗個口啊嘛，咁其實佢嗰個嘅緊密程度就低咗嘅。咁我就會用 AA 膠就黐落去，咁啊因為貪快啫。咁又係啦，AA 膠小朋友用到嘅時候咧，就要家長陪同，咁就會安全啲啦。因為咧 AA 膠咧都有少少難度嘅，滴少量就 OK 㗎啦。跟住就將個噴射器輕輕力咧就放入去，卡實咗個位就 OK。好，完成。